之力嘅港隊啦，選擇白色波衫作客嘅孟加拉啊咁啊，打到喺上半場嘅早段都有個自由球開埋嚟，其實做咗一半㗎啦。可惜個波咧就中國頂出嚟嘅，就點下跌盤啦。咁呢邊嘅孟加拉攻勢多嘅，靠一個嘅教球咧撳埋嚟。咁雖然咧就領頭槌嘅時間咧都唔得咧，就頂翻轉頭，應該就撳翻轉頭就中球啊。咁啊個波咧控在咧落嚟咧就謝金榮都鬥實嘅。咁呢個波咧個控在就有啲無聊啦。係。或者輪到咧就講到一支嘅罰球機會啦，個且長傳遠處位置，中國都有少少壓咗啊嚇，係球前方嘅表示。有少少咧就隻手啦嚇，呢啲第四嘅犯規入咗，特別搞成都係散咗白澤球員嘅。不過歐維斯都好睇好佢嘅前景啊嚇。係啊，試一試腳，你可能夠有冇事？陳志華，係啦，呢個波我都以為冇事有事，因為呢個波咧成個踢到飛起啊，應該犯規就係加斯啊。係啊，我得講㗎呢個，你喺入區得咗腳，你反腳嘅時間一定係罰㗎啦。哦，冇啦。再睇嗱，佢線步夾硬炒落去嘅呢個波，佢又緊張個頭啊。係啊。當時得咗之後咧，阿費南度就到嘅，咁樣鏟落去邊有唔會罰啊？都死㗎！嗱，其實卡斯就浪高咗先啊，打下，浪高個波揼過來就再揼多自己隻右腳就彈翻甩咗個波添，一甩嗰個波之後咧，達到已經攞到啦，波都勾埋，如果你用任何嘅動作去停止難度，都喺度。係啊，同埋佢呢個波一甩到嘅線腳咧，佢拉上去近個11出腳咧，就係鏟落去。係咪佢鏟落去嘅時間，俾對手轉咗身，佢球員咧後衞咧一定係緊張嘅，都會出腳。好多騷擾㗎喎，係嘛？一吹罰咗之後咧，孟加拉啲球員咧好多時都走埋嚟騷擾，係咪？啲球員好，球證好，喺一場波都幾多。似乎安永佳喎，好啦，安永佳靠你啦嚇，入咗人生第12個大港腳嘅入球啊！之前咧就泰和杯4強對住伊拉克啦，亦都咧就曾經撲過一個10碼嘅嚇，當時我哋曾經領先過添啊，落馬輸1比2。好啦，定翻靚仔頭髮先，再試試最緊要。口上調氣，深呼吸，準備就緒。安永佳大戰門將就馬，甚至35分嘅階段啊！呢就無情之衣同埋今日就唔係馬啦。第一個階段段。係咯喎，安永佳1比0，呢啲地波就算落盤話，俾佢捉到嗰邊條路咧，都未必撲到，因為個波咧射得比較係貼地啊，咁何況門將係捉錯路啦。好，1比0，咁啊好啲啦，啊，都有陣時打波好多諗唔到啊，一路落嚟咧孟加拉咧喺防守都冇走得過香港隊嘅球員嘅，但係呢腳波咧因為跣一跣腳，導致到急個一腳入穿咗12碼。又係一個犯錯手。係啊，係一個犯錯啦。兩場波大家都有啲犯錯，結果咧就雙方都把握得到。今次我哋都把握得到，孟加拉一次嘅犯錯，波到球12碼，安永佳操刀得手，門將馬就捉錯咗路先啦。放翻路啊，左下角地波啊，冇問題嘅，遠添啊，靚波好有信心。係又叻又入啊！都幾有信心啊！咁而孟加拉咧就打到最後嘅時間咧，有一個嘅合作嘅盲龍啊！我最後咧，我都能夠解圍我嘅，咁就香港隊領先1比0嘅。我暫時咧就講得領先嘅1比0啦。馬偉祥點睇上半場香港隊嘅發揮啊？我覺得統計數字。自己球走喺度要俾得腳啊！你都過頭聲嘅實包嗰度，咁始終都係入多嘅孟加拉嗰度。嗱，再睇多次頭先嗰個波啊，5波嚟㗎，個波一落地，跌得比較快嘅，先啊，好在。哇！如果唔係倒先嘅話咧，俾佢惡虎嘅個波。哇！最右閘殺到上嚟喎，係沙爾特 O.P. 上嚟。好啦，去到7咧，吳子涵，即刻咧就打翻先啦。打足重位咧就到咗斑馬，再拍一個直波白仔。
都有機會可以換啦，硬些少啦。佢呢一刻就唔需要咁快嘅，如果繼續往接近你可能76分鐘啊，我笠到埋去，冇問題啦。又係陳俊啊頭槌揈翻走先啊！即係小助攻都有個好處，可以長期緊守翻自己崗位。即係後場嗰個嘅企位方面咧，就好少會突然間咧就即係斷咗層啊，或者就穿晒窿咁樣，好少咁嘅情況發生喺港隊身上今日。謹慎應戰先啦。外差對啱啱揼走嘅。咁另外咧就17號啊，雲達，雲南就換走嘛。一換走阿麥達同埋雲拿啦，換入咗咧就本真係正印隊長仲切入啦。就連周德都好少落翻佢啦已經啊，得又可以穿心避翻中場，又係麥加拉嘅反動之下兜翻大位，又腳屈埋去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想打個腳嘅，不過佢就俾黃牌，外加嗰個紅牌，得兩個好，收完得嚟場咯，拉就拉到啊嚇，係咪要去到出到第二張嘅眼架？我攞到㗎啦，有冇揀咧？唔入嚟，揾唔到地方嘅話，成咗好多腳㗎啦。好啦，捉咗嚟喺度嘅，小心啊！黑分線頭右腳，個波翻到埋去處位再啫，咦？最後呢個波就俾佢放到啊！咁樣 set 埋嚟，10號嘅拉基賀登嘅入波啊！呢個波咧 set 埋嚟，跟住就起發嘅就。好啦，1比1得嚟過啦，拉基賀登入球，作戰嘅馬加拉組成1比1平手先。咁馬加拉球就非常之興奮啊嚇！打過10個之下都把握到一次機會，其實拉基賀登今次又唔係太多，又睇多次啦。上前轉向啦，空晒個波 set 埋嚟，配合到啊！佢係飆得好快，真㗎拉基賀登。咪先係發現馬左擺右擺，擺脱咗艾華頓，中長傳呢邊伊斯林 set 到埋嚟，然之後揸埋去搶快一步先係拉基賀登。呢個波都夠快嘅啊 set 埋，咁啊變咗咧就配合到。咁始終人數上面有優勢啦，咁啲玩家都希望善用球場闊度啦。